星火燎原。本節目只代表節目主持人及個別參與人士之個人意見。我始終覺得呢個牛市都係未嚟嘅，即係我同你諗個方向有啲似嘅。咁啊喺牛市未嚟呢，唔好忽然之間聽到啲咩嘅消息就成副身家瞓落去。咁唔係話冇炒口，即係有炒賣嘅機會嘅，始終都有嘅。咁但係炒賣嘅時候呢，你要知道自己係炒賣緊，唔好走去賭身家。你控制我預期喎，直情係啊，即係警告緊我係嘛？唔係，因為嚟緊我哋將會講一隻股票呢，就好有炒口嘅。你嚟介紹翻。我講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諗到，哇！點解咁神奇咧？講下隻藍聯啦，1036啦，睇咗3日眼都突，我冇買㗎嚇。即係一嚟到阿膠仔問：喂，你有冇買啊？你有冇買？我冇買啊！即係喊晒口嗰啲。幾蚊上10幾蚊？一倍幾啦，即係你咁樣突然間咁悶嘅市況，有隻股份係突然間咁亮麗咧，你係叮一聲噶嘛？藍聯做咩咧？佢係咪高價投地唔知乜鬼嗰啲？唔係啦，大家可能之前唔會識呢個 number 啦，1036啦。咁你追溯翻大約1個月之前咧，即係萬科就買咗呢隻殼啦。咁因為好多人即係喺度講話，其實而家內房一啲即係內地嘅房地產嘅股份咧，就好想嚟香港度上，咁但係就唔想即係再經過港交所啊或者一堆嘢搞嗰啲 hearing 太煩啦，咁就不如買隻殼就即係更加係划算，更加容易。咁之前咧，大家可能唔記得咗噶啦，中國海外其實買咗81咧，以前係顯學啊嘛，而家係中國海外雲陽啊嘛，咁咧就買咗佢之後咧，嗰個股價咧，大家我唔講住，買個關子先。咁跟住咧就不斷咁升嘅，咁而家咧萬科睇中咗呢個藍聯咧，咁大家又有啲憧憬，因為最近萬科就增持咗。咁未話注啲咩落去，大家已經炒到飛咗天，咁1倍啫。咁但係火鳥心覺得呢啲仲有得去嘅係咪咧？嗱，我自己咧就好少短炒嘅，不過你如果叫我揀短炒咧，我覺得呢一隻其實有炒味嘅，即係嗱，佢幾蚊升到上去兩位數，即係過咗10蚊咧，3日之內啊。咁你用一個一般嘅投資者心態咧，其實唔會追嘅。不過炒嘅話咧，其實係順住個勢嘅。俾個眼罩我啊，唔該。係要盲目地買入嘅。然之後你做咩打俾我啊？你應該盲目地買。咁我就冇話戴眼罩入去啦，即係衝入去啦。我反而係諗另一隻嘅，即係仲有邊隻可以咁樣咧？因為招商地產其實喺內地都好大嘅，咁即係萬科之後1、2個，因為保利第2啦，應該招商都係第3、第4嘅。咁佢就買一隻殼咧，就係978，就東力實業。咁我都曾經推介過呢一隻嘅，不過佢都幾挫下嘅，即係上到去唔知個半定個7啦。係啦，跟住又挫翻落嚟咧，咁樣嘅。咁但係今日咧，好多醒目仔都真係諗起呢一隻喎，曾經升過1成2嘅，咁收市就升翻6%。咁呢隻嗱，招商真係有得諗喎，呢隻冇講過話注啲咩或者增持。咁買咗隻殼先啦。係啦，買一隻殼先，咁大家就一路憧憬其他好多。嗱，其實而家成日追尋啲殼股噶嘛，即係市值又低嗰啲，呢隻好容易會成為殼股噶喎，咁樣。咁其實可以留意下978嘅，係啊。其實差唔多啫，即係總之係一個最大同埋一個第2大咁解啫嘛，即係大家都冇講話注乜嘢噶啦，咁又係1個月啦，即係藍聯地產咧，如果係咁樣升上去嘅話，喂，點都喐到啩978。我要等招商地產講一句我注資，咁樣我就會即刻放入去攞第一日。唔係啊，唔講都仲有得憧憬嘅，即係只要萬科一路即係收購呢個藍聯啦，藍聯地產一路升嘅話咧，其實978都應該會喐嘅。咁我自己會覺得咧，如果分到2注嘅話，2注都兩邊都買啲，係啊，兩邊買啲，一半一半咁樣。你抄到 number 啦嘛？抄咗啦，個名一定唔記得嘅個名，好難記。名唔緊要，話明炒賣嘛，炒賣你唔使知係咩嚟嘅，基本上即係同埋都係咁嗰句啦，即係唔好賭身家，即係少注試下，即係考下眼光啊，練下反應嗰啲嘅。我講翻81嗰陣時點樣升法啦，係啦，嗰陣時就2蚊到嘅，即係我 check 翻個 record。而家你知唔知幾多錢啦？你應該冇睇啦，7個幾，咁但係不斷咧係送紅股嘅呢隻嘢，即係係啦，即係拆咗好多次，我諗而家都值10幾蚊，咁即係話唔會止1倍啦，起碼4、5倍啦，咁4、5倍，咁你諗下隻藍聯仲有，哇4、5倍嘅話係20幾蚊，20蚊即係仲有幾成啦，點都係啦，咁樣咁又係咪又蒙咗隻眼？仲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嘅，通常呢啲第一浸升上去咧，有一次洗倉嘅至少，因為你諗下啲莊家佢。通常儲唔夠貨，然之後咧佢就會即係放一啲放一啲唔係咁好嘅消息，就壓低佢，即係放啲大嘅沽盤出嚟，咁啊嚇鬼咁，你咪永遠唔會喺嗰個位度買咯。咁啊越壓越低，越壓越低咁樣嘅。
咁就洗完一次倉之後咧，就通常都得嘅。哦，咁即係而家有啲散戶唔敢買我最倉入去，因為如果到佢夠膽買咧，就係洗倉嗰陣時，洗㗎啦，嗰個時機。係啦，小心啲，小心啲。第二次買入時機咧，就係洗完倉之後，通常係高位位跌一半，係啦，一半左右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我要 mark 低喎呢個。喂，試先，真係好，大家即係又變成戰友啦，聽日開始。星火燎原。